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啱仔啊。咁上一次咧就同大家分享咗星際武士座嘅重心馬膽啦。咁最後順利贏馬嘅。咁但係咧其餘三隻腳咧反而就登咗。咁今次咧我亦都係介紹第三場嘅賽事啊。咁就四班1200米啦。咁你見呢場馬咧其實都係新舊馬混雜啊。咁所以我會揀一啲比較有潛質啲嘅新馬做我嘅重心。首先我會揀8號你知我意。你知我意隻馬咧喺紐西蘭嘅時候咧就大過個仔仔打你啦。咁試過2次閘㗎啦。其後同組2、3名嘅馬匹咧出賽嘅喺啲指標性評分65分啊，都順利贏到馬嘅。咁嚟到香港啦，而家就4歲。咁成熟程度咧就其實比其他對手都可能會佔先啲啊，比其他新馬咁樣啦。咁但係你見到佢試閘嚟講咧，佢出腳唔係真係話好急密、好子彈嘅速度啊。咁所以咧長遠嚟講咧，1200米都唔係佢嘅最佳路程啊，應該。但係咧，而家佢嘅狀態可能都係7、8成到。咁其實睇翻呢組同組嘅對手咧都夠用嘅。咁而家抽4檔，咁可能守個波蝕位咁樣，對呢啲初出馬嚟講咧係有好大嘅幫助啊。咁其次我會揀9號運財童子。運財童子呢隻馬上次初出嘅時候我都唔係擺喺首選度嘅。咁因為咧佢出閘有少少嘅瑕疵啊。咁所以我趁佢仲未係完全成熟嘅時候咧，咁我擺佢喺次選，因為呢隻馬太過熱啊。咁冇乜直博嘅賠率。咁其次我會揀埋3號辣辣椒。辣辣椒呢隻馬咧跑咗咁多場都仲未識得贏，即係證明佢其實可能真係見盡咗啊。咁但係佢喺呢一個組別咧都係有佢嘅優先之處啦，就係中心啦。咁3344一定要預埋佢。咁其次我會最後咧我就揀埋11號又襟又準。又襟又準咧其實底質真係見盡咗㗎啦，都係跑形勢嘅啫。咁而家抽過一檔，咁葉楚韓國能嘅成績都唔錯嘅合作。咁我都會揀埋佢。咁睇下私家三欄幫唔幫到佢啦。咁今次分享係咁多，多謝各位。